仲有幾遠啊？有回音喎！靚嘢喎，啊！今日嘅行程係先去成田嘅新聖寺行下表參道，然後去攞車開始自駕遊，再去走走井 Premium Outlet 掃貨，然後今晚入住千葉中央大和路內酒店。好，出發！由酒店呢係可以行去新聖寺嘅，條路都幾長，好彩周圍嘅風景都幾靚，仲幾好玩添。仲有幾遠啊？有回音喎！喂，到未啊？邊有紅嘅一拖咗喎？就係咁樣，行下行下就到咗新聖寺啦。而家雖然進行緊修葺，城門某啲地方會被圍封，不過仍然有好多遊客入去參觀啦。入去之前呢，當然要入鄉隨俗，洗洗對手先啦。經過人王門呢，就會見到明治天皇成田行在所嘅石碑。呢度鋪滿好多銀杏葉同藍天，形成一個好靚嘅畫面，吸引咗好多遊客喺度打卡添。再行上去呢，就會見到成田山新聖寺嘅會場，右邊呢有三重塔、一設經堂同埋鐘樓。而喺左邊有一棵好大嘅銀杏樹，又係一個唔錯嘅打卡位啦。喺樓梯嘅位置呢，係成田太古祭嘅會場。喺主殿入邊係俾人祈福同買御守嘅地方。新聖寺主殿真係好大好高，要伸長支自拍杆先拍到咁有氣勢嘅屋檐啊！
再行入去就係花壇廣場，呢度真係好大，好舒服。前面有部升降機呢，可以上去上層嘅。上層呢，仲有幾間佛寺，咁遠嚟到，當然要上去睇埋啦。呢個入口呢，就係通往成田山公園。由於公園面積比新勝寺仲要大，而且我哋仲有好多行程，所以我選擇行上面拍下片就算啦。不過首領大人話要落去睇睇喎，好，就俾大家睇下佢拍嘅片啦。行完新勝寺呢，就去附近揾食啦。首先行下呢條商店街，睇下有咩餐廳先。見到啱嘅唔買啦。7300咦？呢間叫和金嘅精品店，點解有咁多小朋友嘅？原來裏邊係賣緊玩具精品嘅。如果有時間，真係想慢慢睇啊！咪住先，我哋係揾餐廳喎，快啲出返嚟先。我哋揾咗間叫大黑屋嘅家庭餐廳，裏邊食物種類好多，我就梗係叫返個鰻魚定食啦。呢間餐廳都算幾地道，同埋呢度嘅氛圍令人食得好放鬆。最特別係呢個男洗手間咁懷舊，我真係唔夠膽用啊！點解容乜嘢一陣用完出返嚟就穿越咗去昭和啊？附近嘅表參道有得睇人現場燒鰻魚，哇！真係食飽都覺得香啊！呢度呢，有好多土產嘅鋪頭啊，梗有一間啱你㗎。呢個係成田山藥師堂。表參道嘅兩邊呢，都有好多商店。有啲地下係鋪頭啦，樓上就係餐廳啊，而且條路呢都好開揚，行得好舒服，只係有啲曬啫。之後呢，我哋去咗租車公司攞車，因為裏邊有好多職員做緊嘢，我都唔好意思拍片，所以用咗網上圖片嚟解釋。呢度呢係等辦理手續嘅地方，仲有飲品免費供應。呢一部係即時翻譯機，職員喺裏邊講日文，你喺出邊就會睇到中文。我哋喺香港揾咗東瀛遊租車，租咗5日，大約價錢係港幣4180蚊。喺出片嗰陣，可能價錢又唔同咗。以上只係參考價格。攞咗車就出發去絲夢樂 Shimamura 尋寶。點解係尋寶？因為佢哋主打嘅係一般人都買得起嘅服飾，衫褲鞋襪乜都有，最平嘅唔使1000 yen 都有交易。
最重要佢有好多日本動漫角色聯乘，而且全部都係正版。靚嘢喎，個手喎佢。不過呢度女裝款式係比男裝多嘅，所以女士們呢就會買得特別開心，因為價錢呢真係好平。下一站走走井 Premium Outlets， 每次要喺大商場 shopping， 一定會分開尋寶，然後再集合一齊食飯。睇睇個錶，距離打烊只有2個鐘，要買就要快啦。行咗一輪冇乜斬獲，居然喺呢度俾我見到有間七仔，咁當然要入去睇下有咩買啦。裏邊有 G-Guax 一番想抽，即刻抽翻2個試下運氣先。居然抽到 H 同埋 G 獎啦！係唔會㗎，我唔信邪，要再抽多一次。我非常認真咁抽，心諗今次又會抽到咩呢？啊 B， 終於咧都俾我抽到 B 獎啦。OK，Thank you。跟住就要阿哥仔帶我去攞獎品啦。首先係 G 獎啦，跟住係 H 獎，然後哥仔再攞埋個 B 獎俾我。當時心情呢係仲開心過買到減價貨啊！等心情平復完啦，繼續四圍行下。喺間扭蛋店見到有 Twice 嘅扭蛋啊，每個800 yen 係幫我姨甥扭嘅。當日晚餐大家又喺 Food Court 搞掂，只係食完即走，大家連相都冇影，淨係影咗棵聖誕樹喎。經過差唔多個半鐘嘅車程，終於嚟到千葉中央大和老內酒店。呢度要先將你嘅車放入停車場，只要泊入呢個升降機裏邊呢，佢就會自動泊上去車庫度。本來想泊咗酒店嘅 room tour， 不過我都筋疲力盡，唔記得泊，唯有用官圖交代。不過感受係真嘅，呢間係咁多間之中算最靚，又唔係最貴。最正嘅係，如果你覺得枕頭唔啱，係有得攞多個嘅。首先喺大堂揀牌仔，揀完就去櫃台攞，不過係先到先得嘅。同埋記得退房要還翻去櫃台。浴室呢又有浴瓶加浴缸，仲要係乾濕分離。又係時候講下360嘅一個缺點啦。就係要有一定速度嘅記憶卡先可以拍嘅，太慢嘅卡呢，佢會自動熄機，所以記憶卡呢又係一個成本。第3日我哋會去木更津燒海鮮，
去大黑休息站睇靚車，入住蝶富溫泉酒店。下一集帶大家一齊繼續遊蝶富啦！